溫馨嘅3房只需10萬嘅首期，咁呢間房好適合我哋年輕一族嘅，咁輕輕鬆鬆冇壓力就可以入住啦，而且係一個南向嘅陽台，景觀睇到都睇到遠處嘅一個山景同埋田野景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全新裝修好啦，包括我哋呢啲背景牆啦、餐邊櫃啦，呢啲都已經同我哋做好咗啦，連入邊嘅一個洗手間位置咧改到非常之靚嘅，洗手盆咧做咗出嚟啦。咁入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，咁洗手間咧都係一個乾濕分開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已經就規備咗，一入門口就洗手間呢個影響噶啦。咁過到嚟呢邊咧，3個房間咧都係有翻南邊嘅，而且每間房咧空間都係非常之 OK 嘅，連最細嘅兒童房都可以擺到米床嘅。咁主人房咧開白床、大衣櫃呢啲都可以安排上噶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喺電梯嘅一個中層單位嚟嘅，中高層單位，而且嘅景觀方面咧都係比較 OK 嘅。咁目前佢只俾10萬嘅首期，都去到2000幾蚊就可以入住啦。如果想輕鬆上車冇咁大壓力嘅，咁你就可以聯繫關仔咧過嚟睇翻呢一度噶啦。